嚟雲林嘅石林，哎，紅燈可以右轉啊嘛？啲路我都唔識揸。而家我起下嘅時候啦，坐副駕嘅時候啦，揸到嚟石林呢個地方啦。我覺得個天好靚，好貼地下。我唔知點解咧，嚟到雲南咧，覺得自己好貼地下。你諗下個座駕落去就係個地下。我諗雲南呢個地方應該係高咗，係咪啊？但係你一個其中一個景點石林，你一個天幾靚，個天真係好靚嘅，好低嘅層，啲雲好低啊。咧就俾佢嗰啲水果吸引住啦，雲南嘅水果好吸引，就買咗啦。唔同嘅5蚊一份，呢啲真係第一次食，好甜。有我都俾你咯。一直喺高速。未食嘢，我哋梗要揾食嘢先。但我覺得 very OK。見到雲南嘅天空，我覺得好 OK 啦。出發食嘢，自己個櫃睇有咩食，跟住就點餸。呢啲唔知係咩嚟嘅咧？有啲真係未見過，睇自己帶。頭先我食個菜就係呢啲菜。第一餐雲南食嘅嘢，呢個係炸咩啊？炸豬腸。炸豬腸。呢個係湯。第一餐好肚餓啦，食嘢。今日一直跑高速，而家先食嘢。而家食嘢先。去雲南就係睇雲，我都覺得好值啊！啲雲咧係好低好低。我就覺得睇啲雲咧，我都覺得好值啊！真係我日日都望住個天空，應該係好高咗上去啲天空，令我好滿意。好凍，好甜。我實真係睇過好多次呢個景，而家真係喺度啊！車嚟，因為景區唔俾，一路揸車，好靚，揸車都嚟呢度，呢度任何一個景都好靚㗎。不知是否高海拔，2700滴滴司机告訴我，踩1小時其實很索氣，但我死撐。好攰啊 ！OK， 踩咗差唔多1個鐘，好攰啊！跟新認識的朋友一起吃飯，3人。其實滿天星星，但拍不出。我邊昂着頭，邊跟住他們後面，很享受。遇上不同的人，聽着不同故事。